爾必達係常見嘅乾粉型吸入器，先打開藥物紙盒，再撕開錫紙盤包裝，將包裝入面嘅乾燥劑棄置，拎出吸入器備用。使用吸入器之前，先要檢查藥物有效日期，包裝盒同埋吸入器上面可以睇到到期日，然後再睇吸入器有冇足夠藥量。第一次用嘅劑量顯示計顯示為30，代表有30次藥物劑量。每次打開吸入器，劑量顯示計會倒數1個單位。當劑量少於10次，計算器左半視窗會變為紅色，右半視窗顯示藥物剩餘劑量，即係要準備配藥啦。當打開吸入器之前，右半視窗顯示為0，或全格視窗顯示為紅色，就可以棄置同埋更換新嘅吸入器。準備好就可以開始用藥㗎啦。首先拉下吸嘴封套，直至聽到咔一聲，劑量計算器會減少1個單位。以水平方向拎住吸入器，下巴稍微向上抬起，坐直，將肺內空氣慢慢咁呼出，記得唔好對住吸嘴呼氣啊！雙唇緊含吸嘴，用力快而深吸氣至盡，留意手指唔好遮住吸入器上面嘅通風口。移開吸入器，閉氣10秒或者自己可以忍受嘅最長時間，慢慢呼氣，回復正常呼吸。用完之後，用紙巾清潔吸嘴位置，將封套拉返去原位，完全蓋住吸嘴。如果你用嘅係吸入式類固醇，記得用之後要即刻啷口啊！以上係爾必達吸入器使用示範。嚟緊我哋會同大家講解爾必達吸入器常見錯誤及注意嘅事項。記住拉開封套之後，唔好對住吸嘴吹氣，因為潮濕嘅空氣會令藥粉結塊，咁樣會減少吸入嘅藥量㗎。留意手指唔好遮住吸入器上面嘅通風口，如果遮住就會影響出藥量，減少吸入肺部嘅藥量㗎。記住千祈唔好整濕吸入器啊！打開封套之後，用口緊含吸入器吸嘴，用力快而深咁吸入藥物，然後閉氣10秒。要依照醫護人員嘅建議用藥，先可以最有效咁控制病情。啱啱我哋示範咗爾必達吸入器嘅正確使用方法，一啲常見錯誤同埋注意事項。如果你哋對使用爾必達吸入器有任何疑問，請向醫護人員查詢。